仔又買玩具啊？屋企冇位啦，仲買？歡迎大家收睇馬高斯 TV， 係馬高斯。喺開始呢條片之前，歡迎大家訂 YouTube Channel， 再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你就會知道。好啦，我哋而家開始今次影片。咁今次呢條片咧就係開箱片啦，開嘅就係眼前呢個啦，23式特殊戰術機甲獸，簡稱咧就係特戰獸啦 ，DX Ascalon啊，咁就係超人 Blazer 裏面嘅拍檔機械獸啦。咁呢個咧就係 DX 版嚟嘅，咁我相信咧日後咧都會出 SHF 啊，或者甚或乎可能DX 都仲有個強化版都未頂啦。咁但係咧依家出咗，當然玩咗先啦。咁因為咧佢喺未出之前咧已經大肆宣揚咧呢一隻嘢佢嘅關節啊係超多啦，然之後咧又可以發光同埋又有叫聲添㗎喎。咁所以嚟講咧隻嘢都幾高質㗎。咁價錢嚟講冇記錯好似200頭定唔知200中啊。咁所以嚟講都幾抵玩嘅，咁佢咧又都幾重喎，其實盒嘢。咁好啦，咁依家首先咧睇下個封面先啦。咁封面嚟講，你又見到 Blazer 啦，同埋玩具嘅本體嘅。咁佢呢度都講到明㗎啦，有叫聲，有全身可動啦，有17種叫聲啦。然之後咧呢度咧佢個頭咧擘開咗個口咧，就會有得發泡㗎嘛。咁佢嗰個發泡同埋隻眼咧都會發光嘅。咁但係咧，佢隻眼就應該唔似係會識得轉其他眼啊，因為今集咧即係第3集啊，第3集咧佢俾人打到瞓低咗嘅時候咧，係會有呢個雲浪嘅眼睛嘅，咁唔知應該唔會有做到呢個表情嘅，咁就係咯。然之後上面咧就係咁嘅樣嘅，咁你見到佢跑緊啦，好有呢個超人 set 嗰陣時嘅既視感啊，又係3隻機械人咁樣跑嘅感覺。咁然之後隔離呢邊咧就話俾大家聽啦。可以同呢個怪獸系列啊阿道扮時一齊玩嘅，咁因為呢個阿道扮時嘅怪獸咧個 size 係大隻啲啦，就唔同嗰啲500軟膠啊，咁所以嚟講咧就貼近啲嘅 size 咧就一齊玩啦。後面咧就大概話俾大家聽有啲咩玩咁樣啦，發光啊、叫聲啊、同其他怪獸對決啊、可動咁樣啦。然之後今次又係好衰格地咧個說明書又係要自己讀 QR code 嘅。咁跟住再側邊呢邊咧，就話俾大家聽呢啲17種嘅音效裏面到底有邊幾隻音效啦。咁分別咧冇記錯，頭先睇咗說明書啦，就有3下咧就係佢自己 Ascalon 嘅叫聲啦，跟住有14下咧就係嗰啲腳步聲啊，跟住仲有呢個猿人嗰把聲啊，咁 Kitty 卡啦出擊啊成咁樣啦。咁好啦，一事不宜遲啦，即刻開嚟睇下。好啦，咁依家咧就打開咗個包裝啦，咁基本上咧就有本體啦，然之後就有條尾嘅，咁其實砌上去都好簡單嘅啫，咁因為佢個 pat 呢度咧就有粒滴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位咧其實係發射飛彈嗰個位嚟嘅，就向上啦，跟住咁樣細力壓入去咧，咁就砌好咗噶啦，俾少少力就 OK 噶啦。咁好啦，咁依家咧就成隻咁睇下啦。咁其實咧我拎上手嘅時候都幾重手噶喎。咁雖然咧佢就未去到超合金嗰種感覺啦，你呢一揸上手就知道噶啦，一定唔係超合金嚟嘅。咁但係佢咧雖然就膠啦，咁但係都成隻都幾聚手噶喎。我想講，即係平時啲軟膠公仔咧就好輕噶嘛。咁但係呢隻咧就有啲驚喜啊，夠晒重份量。咁然之後咧佢隻嘢都幾仔細啊，其實做得。咁我拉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啦。咁你就會見到啦，佢隻眼咧就做到嗰種好似叫啲叫咩啊？火影裏面咧6道輪迴嗰個眼睛咁嘅感覺啦。咁佢呢度就咁嘅樣嘅。咁依家就係未着燈嘅狀態啦。個口咧就可以擘到嘅。咁但係轉頭先搞佢啦。咁跟住呢邊咧，呢邊咧就算咧未着燈啦，有啲燈射埋去咧，呢度都好似發緊光咁樣喎。咁都幾特別啦。咁然之後就睇下佢個關節啦。咁佢咧就可以向到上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俾佢咁樣到時飛行嗰個壓上去個頭咁樣嘅，落翻嚟咧就呢個位就盡咗噶啦，左右咧就要咁樣轉咯，咁但係應該都冇乜幾可會有人咁樣轉佢噶啦。咁跟住手方面嚟講咧，睇咗個胸口先啦，咁其實佢咧都幾，雖然未去到100% 仔細啦，咁但係要有嘅都有啦，即係橙色啊，跟住呢啲咁樣嘅細緻嘅機械嗰啲。嗰啲口位啊、武器啊都有齊晒啦，啲氣管，但唔係嗰啲唔係氣管咧，鋼管啊咁之類嗰啲嘢啦。手部活動方面咧，呢個位咧就係肩胛位嚟嘅，咁但係咧都無阻都照可以舉到手啦。側邊咧都可以拉到過嚟嘅，咁因為佢個肩胛咧呢個位就冇阻住咗啊，咁所以就可以拉到過嚟啦。跟住都可以做到呢個 say hello 嘅手勢嘅。手指方面咧就喐唔到噶啦，咁但係手掌咧就可以咁樣360度轉啦。咁另一隻手都一樣噶啦，咁我費事特登再整多次啦。
咁然之後咧腰方面咧就冇得轉嘅啦。咁一喐咧就已經係腳嗰個位嘅啦。咁腳位咧最盡就咁樣嘅啫，跟住膝頭哥可以咁樣嘅，腳掌都轉到嘅。咁本身因為佢始終係怪獸啦，即係怪獸形狀嘅嘢啦，就唔係人形啊嘛。咁所以佢嘅活動能力都唔需要特登去到好大嘅，即係唔使起飛腳咁樣噶嘛。咁佢睇埋後面啦，咁後面咧就咁嘅樣嘅。咁我諗心水清嘅人都知道噶啦，呢度咧就係插嗰個噴射背包啊，即係嗰個發炮嗰個背包咧。咁如無意外咧就係咁樣吸入去啦。然之後咧就好似平時有陣時啲拉打嗰啲變身器咁樣咧，呢個位咧就扼住落去咧，咁佢就會發聲啊。咁啊3個位咁樣接合咁吸入去啦。呢個位咧就係絕緣子嚟嘅，咁掹咗等間就會有聲噶啦。咁然之後呢個位咧就純粹螺絲位嚟嘅啫。咁跟住尾巴方面咧，頭先咁吸入去嘅時候咧，都可以咁樣轉到嘅，少少地左右都 OK 嘅。咁因為佢係個滴滴嚟噶嘛。咁至於頭先講過嗰啲發聲嗰啲咧，就係撳呢個位嘅。咁撳落去咧就 OK 嘅啦。嗱，咁眼前呢啲咧就係現時 Blazer 推出咗嘅商品啦。咁呢邊咧就係怪獸嘅 Advance 系列啦。呢個咧就係500軟膠嚟嘅。呢邊咧就係 Ultra Action Figure 嘅超人 Blazer 啦。咁你對比落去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到個高度嘅分別啦。咁當然500膠就絕對係唔會話玩得過癮啦。咁反而呢兩隻擺埋一齊嘅話咧就 OK 嘅。咁攞走隻500膠先啦。咁啊對比下個高度咯。咁其實擺埋一齊玩嘅話咧，都勉勉強強 OK 嘅，因為其實Bazanga咧應該再高少少，應該大概咁樣嘅話咧就最完美嘅。咁但係依家就縮咗落嚟啦，咁所以玩起上嚟咧就有少少爭啲嘅。咁至於被擺埋隻超人一齊嘅話咧，又會點咧？咁啊依家試俾大家睇咯噃。咁超人嚟講嘅話咧，暫時佢哋未同場拍埋一齊行啦，咁所以就大概未知道個高度嘅。我估啦，應該大概呢個位先至啱嘅。即係勉勉強強都係爭少少咧，怪獸即係怪獸型嗰邊咧就高翻少少咁就啱嘅，即係大概呢個高度咯，我估。咁但係依家都跌咗落嚟嘅，咁所以都係爭少少咁樣啦。咁但係都 OK 嘅。嗱，咁我依家咧熄咗盞燈佢啦，咁因為佢隻眼咧就會發光嘅，咁所以熄咗燈玩咧就會比較好啲嘅。咁我依家就準備搣嗰張絕緣子啦。哇，好鬼死型咯！我想講，咁依家咧短按佢啦，咁佢短按咧就有14種嘅聲效嘅。嗱，咁我依家試下開燈玩，睇下有咩效果咯。嗱，明顯咧開咗燈咧就相對地就弱啲啦。咁但係咧有光啲照住嚟玩嘅話咧，聽到聲都幾過癮嘅都係。嗱，依家咧就撳晒短按嗰啲啦，咁而長按方面咧都有3個音效嘅。嗱，咁以上咧就係所有嘅叫聲啦。嗱，咁玩完聲效之後咧，就擺少少 pose 玩下啦。咁原來咧佢都幾犀利嘅喎，連起飛腳都做到嘅喎。你見佢咧單腳站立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哇！真係勁啊！嗱，咁跟住咧扮下超人 swatch 都得嘅喎，或者好似高斯或者梅比斯咁樣，咁樣都得嘅喎。
咁跟住試下擺埋隻超人落去先啊！嗱，你睇下，如果我係隻怪獸咧，俾兩隻咁嘅嘢擒嘅話咧，都幾恐怖啊！即係呢邊咧已經成個獵人咁樣噶啦，呢邊咧仲要話係獵犬喎。你睇下呢個視覺真係，我係怪獸我都覺得驚驚。嗱，亦都可以配怪獸咁玩啦。哇！你睇下咁嘅款，好似想食咗佢咁樣喎。哇！真係不得了啊！佢嗰個叫聲咧，仲有少少好似啲鬼片咁嘅感覺咧。哇！真係不得了，不得了。嗱，咁不過啦，人哋啲怪獸啲尾咧又長賴賴啦，佢咧就短小精幹咁樣，都幾可愛應該話。咁然之後依家咧模仿下試下飛行嗰個狀態啦。咁飛行其實就垂低隻手啦，然之後合埋隻手，跟住咁樣就已經係飛行噶咯，衝咁樣飛。好似冇記錯，好似係咁樣垂直飛，好似隻機械哥斯拉咁樣飛，咁樣飛。好啦，咁話咁快就開完箱啦。咁其實喺咁多個 Blazer 嘅玩具裏面咧，暫時我最中意咧就係呢隻特戰獸喎，因為佢咧又多聲效玩啦，又識着燈喎。而且佢個可動性都好高啦，拎上手又重份量喎，所以真係冇得彈啊！真係不得了。咁依家咧，我喺度模仿咗呢個超人尼奧兄弟嘅呢個合體技啊，所以其實佢個可換性都幾高啊。咁同埋你可以擺呢個貝利就騎上隻特戰獸度咧，成個好似 Mon Hun 嗰隻 Rise 咁樣咧，話都不得了。咁就係咁樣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依家呢個 channel 就有呢個會員制。如果大家有能力想支持嘅話咧，歡迎大家課金加入做會員嘅。咁今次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拜拜。